咁然之後咧，大家睇下嗰度啊，係咪好熟悉咧？其實嗰度嗰個方向就係南沙客運港啦。首先咧，茶位係10蚊嘅。咁啊，譬如話有我最中意嘅鳳爪啦，28蚊一份；藥膳鳳爪都有30蚊份。你可以喺南沙客運港啊，坐呢個接駁車過到嚟呢度嘅。原來係咁嘅，終於搞清楚啦！坐呢個巴士啊，其中係呢個巴士啊，呢個其中一個巴士，只需要10分鐘就可以去到慶盛地鐵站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南沙客運港啊，喺我身後就一邊就係啦。咁如果有睇上一次咧，我哋話原來喺呢度咧係可以坐船去到中港碼頭嘅。咁咧今日就帶大家嚟睇下，如果你喺香港坐船翻到嚟南沙客運港附近有乜嘢玩嘅。首先第一個正前方就係碼頭，交通極為方便嘅啫。隔離呢度就係地鐵站啦，雖然有小背光嚇，南沙客運港地鐵站。然之後咧，如果你對於一啲科學嘅嘢好有興趣咧，亦都可以去前面嘅南沙科學館。喺我女好細嘅時候咧，曾經嚟過嘅。咁有觀眾又話：哇喂，南沙好大個，係冇錯，南沙係好大嘅。所以今集影片嘅內容咧，我淨係圍繞喺南沙客運港附近。如果你係揸車，我要去到旺角啊嗰啲東涌嗰啲，確實真係好遠。但係如果南沙客運港附近咧，又有得飲茶啦，碼頭嘅好靚好遊船碼頭嘅，又有水鄉啦，同埋咧都仲有幾個景點係比較踩雷嘅。今集影片帶大家一次過睇晒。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，上次我哋咪同大家講過，用微信掃描呢個珠江飛航嘅，咁係可以從呢度去到香港中港城嘅。等我睇下今日有咩飛。經過一番搜索之後咧，發現原來晏晝4點鐘咧，仲有226張飛啊！咁其實咧，真係如果我係有通行證嘅話咧，依家就行得噶啦。而且咧，時間超快啊！你只需要90分鐘就得噶啦。我相信如果你喺呢度唔係坐船嘅話咧，要翻去香港，我諗可能性好低咯。直升飛機可能當你入到嚟之後咧，呢度係仲有一個香港國際機場預辦登機服務嘅。如果你話我要坐飛機去海外去泰國咁先算啦嚇，咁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喺度辦登機。然之後，如果你話我唔用微信啊，我要現場買飛得唔得咧？係得嘅。譬如話，如果你想翻嚟南沙咁先算啦嚇，中港城碼頭8點鐘就有船飛嘅。咁你90分鐘，我預你2個鐘啦，翻到嚟10點係嘛？咁又或者晏晝12點你翻到嚟咪2點鐘咯，係咪先？咁票價咧，呢度亦都寫得好清楚，我哋睇普通艙啦，長者140，小童110，成人180。亦都再次確認過啦，香港、澳門入境人員咧，如果佢7日之內冇去過外國嘅話，咁其實係唔需要核酸檢驗嘅。簡單啲嚟講，就話如果你真係一個香港人啦，有喺中港城碼頭上船嚟到南沙，你係咩都唔需要，你只需要揸合法嘅旅遊證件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再嚟，當你買咗船飛咧，你就可以喺度等上船嘅。咁等夠之後咧，夠鐘咯，咁你咪上去2樓咯。咁至於上邊嗰部分咧，我就唔同大家上去啦。不過大家都見到喺呢度咧，雖然前邊話有熱水供應有小食嘅啫，但係好明顯係冇嘅。咁我嘅建議係咧，你千祈唔好餓住到嚟到呢度，又或者你諗住上到船先食嘢，甚至乎如果你係會暈船浪嘅咧，更加不必啦一定要食飽先至過嚟。當你行出咗碼頭嘅門口一步之遙，正前方就係地鐵啦。咁我嘅建議係，如果你諗住我喺呢度坐地鐵翻去越秀區，咁真係大可不必啦。頂晒籠，你去下番禺都仲可以，旺角東涌其實都係唔錯嘅。咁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同大家落去地鐵站下邊睇下。我個女好細個嗰陣咧，我曾經帶過佢嚟一次嘅。當時嘅呢個南沙港碼頭地鐵站啱開咧，裏邊都好有特色嘅。而家就過去睇睇。落去地鐵站之前咧，我哋先睇個時間先啦。首班車佢同好多地鐵都一樣噶啦，都係朝頭早6點。咁但係咧末班車咧係會稍為早少少嘅。
喺1號線有部分車站咧，佢係可以做到差唔多凌晨㗎，因為始終呢條線比較大咧，所以佢淨係去到10點半嘅啫。正如先頭所講，如果你喺呢度要坐地鐵翻到去，譬如話白雲賓館翻完酒店咁先算啦嗬，1小時40分。咁呢個如果大家真係考慮咧，諗住喺呢度坐地鐵翻到越秀區啊、荔灣區啊，真係大可不必啦。經過一段時間嘅步行咧，我哋就終於嚟到呢個站廳啦。咁大家見唔見到前邊有條船咧嚇？佢係一個仿製嘅船嚟嘅。咁下邊係有啲自助機啊，買下船飛啦。呢度咧，正如先頭所講，係一個好有特色嘅地鐵站嚟嘅。咁如果你時間極為充裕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嗰度行過嚟影張靚相都仲得。咁而且咧呢度仲係會有便利店嘅，都唔知啲便利店去咗邊咧。我記得啦，以前便利店喺呢個位置啊。咁但係冇辦法啦。嗱，正如先頭所講啦嚇，當你譬如話我喺東涌嗰度嚟咁先算啦嗬。哎呀，我想飲水，大佬。客運港裏邊冇水賣嘅，喺呢度買定支水咁啊上船。咁同屬4號線嘅東涌地鐵站咧，如果喺呢度坐地鐵去咧，只需要38分鐘就到嘅啫。咁呢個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，因為之前咧東站嗰集影片我裏邊都講過啦。而家咧喺南沙呢度啊，東涌啊係有香港科技大學嘅分校嘅。咁你坐船嚟到南沙運港，再坐地鐵去東涌，去到地鐵站出嚟啦，咁你再用其他交通工具翻學校，亦都係好方便嘅。交通路線啱啱就同大家講完啦。咁咧喺呢度附近咧旅遊景點特別多，其中一個就係蒲洲花園。咁啊，再嚟就係南沙天后宮。好嗱，我哋就出咗嚟地鐵站上邊啦。咁咧喺呢度 B 出口一直往前行咧，就係蒲洲公園同埋南沙天后宮嘅。我嘅建議係蒲洲公園咧大可不必，南沙天后宮咧一定要去。咁啊，蒲洲公園我記得係免費嘅，唔使錢嘅，但係裏邊咧主要係啲乜嘢嘢咧？買啲小食啊，買啲腸仔啊，影相又唔係話好勁嘅。但係至於南沙天后宮咧，就不得之了啊！裏邊可以睇天后嗰個像嘅，20蚊門票嘅啫，係啊，全票都係20蚊嘅啫。我哋而家就過去睇睇。嗱，經過大概5-6分鐘嘅步行啦，我哋啱先地鐵站 B 出口咧就嚟到呢個叫蒲洲花園啦。咁佢係免費嘅，但係咧裏邊嗰啲嘢咧，正如先頭所講，大可不必。咁如果你話我想去南沙天后宮喎，如果喺我而家呢個地方步行咧，仲要15分鐘。咁如果你時間又好充裕，行李又唔係好多，天氣又秋涼嘅話咧，可以行下嘅都不妨㗎，係嘛？但係如果到夏天，你呢個行李又多咁就真係大可不必啦。即使喺啱先嗰度咧行到嚟我身後邊呢個巴士站咧，我諗你都得返半條人命啦，因為咧呢度始終唔係老城區，樹木並不多。咁所以好似啱先我咁樣做咧，係一個錯誤嘅做法嚟嘅。你千祈唔好諗住我行過嚟蒲洲公園，然之後行過去南沙天后宮，千祈唔好。即使坐巴士都係咁話噶啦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好介意嘅話咧，喺地鐵站 B 出口我想去天后宮喎，其實你係可以坐呢啲車嘅，呢啲好似泰國嘟嘟車咁啦。咁價錢好似係5蚊一位嘅，我過去問一問先。咁喺度過去就梗係快好多啦。啱先我話問過啦，咁咧阿叔叔咧就答我啦，5蚊人民幣一位嘅啫。咁都可以考慮嘅，行都係嗰句大可不必啦記住。經過一段時間嘅車程咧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南沙遊艇會啦。咁呢度有咩好嘢玩咧？就係有一個茶室飲茶嘅地方。
嗱，就喺呢度啦，萬萬都諗唔到咧，飲茶飲到嚟南沙。其實話説之前咧，我曾經嚟過一次啊，不過當時咧真係唔好彩，啱啱嗰日係裝修中維護中，咁啊當時都唔係好多人㗎。嗱，前邊咧仲有好多遊客㗎，咁啊之前一次嚟咧係冇人嘅，時至今日啦嚇，今日係星期四嚟嘅，幾多人？咁啊，我決定今日中午講咩都假㗎啦，喺度飲餐翻靚茶先。就依家啦，飲完茶再同大家慢慢介紹後邊嘅行程。就係呢度啊，正唔正啊嚇？嗱，就係呢度啦，咁啊真係可以飲下午茶嘅。除咗點心以外咧，仲有包點啦、粗糧包啦、肉包啦。呢度咧就係室內部分。嗱，你就可以咧坐住喺個咁靚嘅環境度飲翻個下午茶。我啊決定呢個位就係我㗎啦。嗱，佢哋呢度咧採取係數碼點餐嘅，咁啊，既然係咁，我哋今日讀餐牌時間咧就從手機開始啦。首先咧，茶位係10蚊嘅，咁啊，譬如話有我最中意嘅鳳爪啦，28蚊一份，藥膳鳳爪都有30蚊份。咁啊，呢兩個咧，據我所知應該係最貴嘅點心嚟㗎啦。咁啊，即使係蝦餃咧，也就係25蚊嘅啫。咁啊，皮蛋瘦肉粥啊、白粥啊。皮蛋瘦肉粥15蚊啦，乜我係點咗一份炒麵嘅，一個蛋撻嘅。有觀眾又會話：哇，好貴喎！呢啲點心係啊，真係好貴啊。不過咧係有咁嘅環境㗎喎，你就係望住咁樣嘅環境嚟享用你呢個下午茶㗎啦。外邊咧係遊艇，左手邊咧就係虎門大。等咗幾分鐘咧，我嘅點心就送咗上嚟啦。首先最快送上嚟咧係呢個蛋撻嘅，第二份咧就係呢個炒麵。哇！依家咧已經係12點啦，我啊真係餓啦，先用個炒麵食起先啦。個擺盤都幾靚㗎喎嚇。嗱，都係嗰句啦，你話同西關嗰啲性價比咧，你係冇得比嘅嚇。西關嗰啲咧就下邊黑鬼掹掹嗰啲啦，呢度咧主要係食環境嘅。試試先啊！嗱，佢係呢種咧又唔叫粗麵嘅，但係俾我哋喺市區嗰啲餐廳咧食到嗰啲麵銀絲細麵啊，係要粗嘅，即係譬如好似上一集嗰啲見到咁樣。咁啊，佢唔係鹼水麵嚟嘅，裏邊又有韭黃啦，又有紅蘿蔔絲啦。咁啊，再嚟下邊咧油唔算好勁嘅，應該講係一個比較升級版咗嘅自助餐裏邊嗰啲麵啦嚇，就係咁啦。然之後咧，攤啖茶，望住咁靚嘅景幾貴都值啦嗬。嗱，佢個麵咧唔算太燶嘅，我可以接受到再燶啲嘅。裏邊咧有啲芝麻碎啦，然之後咧葱係新鮮嘅。你話係咪炒定咧？就肯定係炒定㗎啦。我可以同大家講，裏邊啲韭黃咧唔算話腍晒軟晒嗰種嘅，咁啊有葱肯定係後放㗎啦。食到第二啖咧，輕輕有少少鹼水味，好輕嘅啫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試下呢個同老婆出去飲茶咧，就好少叫呢啲嘅，咩金錢肚嘅唔好食，梗係叫鳳爪排骨㗎嘛。呢個係叫做沙爹蒸金錢肚。嗱，啱先我試過一嚿啊，我好中意佢啲醬汁啊。咁啊，至於你話個牛肚咧係有咬口嘅。雖然我啲牙齒並不太叻，但係我知道啦，如果你醃得夠勁咧，咁啊係唔需要咬得你好辛苦嘅。但係咧，咁你食起身就驚啦啊！呢個絕對冇呢問題，啲醬汁同埋呢個炒麵好夾嘅。雖然咧佢係有擺兩件辣椒喺度啊，但係咧並唔係太辣嘅，連黑椒味都唔會好濃。咁然之後咧下邊仲有啲蘿蔔咧，哇夠晒腍喎！呢個應該係蘿蔔嚟㗎嚇。佢食起身嘅感覺咧，又同我哋食鳳爪異曲同工之妙啊！佢係嗰種醬香嘅香味，但係又唔係鳳爪嗰種有骨落地咧。佢呢個係蘿蔔嚟㗎，佢又幾大膽喎嚇！因為蘿蔔咧，你浸耐咗咧會出水㗎嘛，係嘛？咁佢唔驚一汪水嘅喎，係有啲心思。呢個配住一件金錢肚，
話咁快咧，兩道點心就食晒啦。接落嚟咧就到蛋撻啦噃。飲啖靚茶，清下個口。試下呢個蛋撻咧，佢比我想象中係要細嘅嚇。我哋先忘記個價錢先，試下味道如何啊？其實咧應該一上嚟嘅時候就先食蛋撻嘅，有少少腍咗啦。嗱，一啖我食咗一個，確實擺腍咗啊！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問題嘅。不過佢調味非常之好，係一種咧牛油香味，但係焦糖就唔算太多啊。上面嗰啲黑色燶咗嗰啲咧不是太多，不過牛油香味就非常之濃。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係82蚊嘅。咁喺呢度飲茶有咩好處咧？因為其實隔離呢度就係一個酒店嚟㗎啦，咁你可以上去喺酒店落到嚟啊，然之後咧飲翻個靚茶，再去其他地方慢慢玩。而且咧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可以喺南沙客運港啊坐呢個接駁車過到嚟呢度嘅。但係咧佢係包2份早餐嘅。咁然之後咧仲有接駁車啦。你 book 咗個酒店，打電話叫佢姐姐過去接你咯，係嘛？呢個就係最平嘅房間啦。咁睇上去都唔錯喎嚇。石澳客棧啊，即係個房間就係咁樣啦，幾古色古香啊！咁當然啦，今日我冇理由過嚟住酒店嘅。咁除咗呢個690蚊最平嘅房間以外咧，仲有啲乜嘢咧？咁除咗平嘅之外咧，仲有好多選擇嘅。譬如話花園海景房啦、大床套房啦，由2000蚊一路到落嚟。啱先我哋見到690蚊都有。如果你夠快手嘅咧，仲有個590蚊呢一個選擇嘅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唔包早餐嘅。咁你就其實可以選擇嘅。房間嘅類型咧，亦都係差唔多咁上下嘅啫。你可以話我唔要你啲早餐，我自己落嚟飲茶，好似我啱先咁。如果你話啱先我食嗰啲嘢咧，再加多個茶位，都係100蚊就落得到樓啦。好過你周圍騰啊嘛，係嘛？而且酒店嘅大堂啊，幾古色古香喺度啊，影翻張靚相都得噶嘛，係咪先？隔離飲茶就望住咁多靚遊艇。如果等我有一日發咗達咧，我就應該喺嗰度買個遊艇擺喺嗰度嘅。得閒過嚟飲下茶，又或者咧叫佢將啲嘢食擺上個遊艇上邊，咪可以出到海慢慢嘆咯，係嘛？去珠海奇澳島好快嘅啫。甚至乎你仲可以租個旗袍添啊，200蚊30分鐘，就係咁樣。哇，着起身好靚啊，係咪？不過可惜我係男人，着起身就好似係太子機咁不必啦，係嘛？再嚟，如果你話我都玩到唔夠喉，我要坐船啊，呢度確實係有得租船嘅嚇。木船觀光體驗啦，20分鐘40蚊一個人嘅，其實係值得玩嘅。是話咧就係呢一種船啊，咁梗係唔出得去好遠噶啦。3到7日，哇！你可以再租個6至8人嘅復古觀光船啦，45分鐘168蚊一位。每日咧都係會有5班船嘅。再勁抽啲咧，仲可以喺呢個1488桂山島海釣啊，中意海釣嘅得啦，係咪？需要提前預約，1480蚊一個人。然之後咧，大家睇下嗰度係咪好熟悉咧？其實嗰度嗰個方向就係南沙客運港啦。當然啦，你話過嚟嘅梗係好遠啦，揸車就方便好多，行過嚟就不必啦。趁住呢個機會又同大家行下。咁好老實講啊，呢個遊船碼頭呢度咧，如果你唔遊船唔食嘢咧，其實係冇乜嘢行嘅咋。至於上邊咧，就係房間望出嚟，望住個碼頭嘅位置啊，幾靚啊嚇！甚至乎咧，你嫌哇呢度咁貴嘅，307蚊嘅亦都有啦。天后宮酒店嚟呢度咧3.1公里，又或者呢個南豐公寓亦是如此，幾平啊？136咋，係咪？呢啲咧就屬於比較平價嘅酒店，大床房136。除咗啱先我哋飲茶地方以外啦，呢度仲有一個西餐廳啦，甚至乎咧你上到上邊，我上次去過噶啦，仲有泰國菜食添。見仁見智啦，味道就嗰度好似仲有一個西餐廳嘅，但係今日我哋就唔過去啦。
嗱，仲有呢個喎，之前我嚟過都係冇嘅嚇，大連鮑魚炆雞。咁啊呢個咧就叫做賓尼碼頭餐廳啊，仲有呢個滋補雞煲喎，238蚊3人套餐。喂，睇落咧其實都唔算好離譜喎。喂，大佬，你有咁嘅環境喎，係嘛？嗱，就坐住喺度食個雞煲，隻雞煲咩味你都其實冇乜所謂啦，係嘛？嗱，坐喺呢個位置，望住個虎門大橋，同埋望住你自己部遊艇，係咪好正咧？慳俾啲自己屋企咧，整定啲三文治啊過嚟咧，咁就算坐喺碼頭邊邊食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係好多人喺度影相嘅。今次我又見到一位靚女喺嗰度影啦。嗱，面前咧又有位洋人朋友喺度影相啦，因為呢度影相真係好靚。好，咁啊嘢食就食完啦。翻到嚟南沙環嗰附近有咩玩？遠唔止咁少嘅。仲有一個地方稍為遠啲啲咁多啦，我哋係要開車過去嘅，叫做東涌水鄉啊！嗱，我係未去過嘅，我真係唔知嗰度點嘅。喺啱先我過嚟呢個茶室之前咧，我以為好似上次咁冇乜人嘅啫，原來唔係嘅。究竟嗰邊又會唔會好熱鬧咧？依家就過去睇下啦，不如咁啱我經過呢度喎，帶大家過去睇下啦。呢一度咧就係我成日講啊，話香港科技大學位於廣州嘅分校啦。咁首先講清楚先，學校裏邊係不能夠進去嘅，因為喺呢個位置咧係要拍卡先入到嘅。咁我最多就係去到前邊嗰扎花嗰度嘅啫嚇。咁啊咁樣管理嘅話，係人入都唔掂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就係呢度啦。哦，我之前大概係半年前到啦嚇，曾經喺外邊經過嘅。咁啊當時咧就呢條路都未整好噶。咁啊香港科技大學嗱，我就係嚟到呢度嘅啫嚇。阿保安哥哥已經望住我啦，幾靚喎！有觀眾就話：喂，呢度交通會唔會唔係好方便咧？大家見唔見到前邊有部藍色嘅車啊？藍色嘅車嗰部咧係叫做無人巴士嘅。既然嚟到啦，我過去望兩眼啦，睇下可以去得到邊個啦。最初咧，我啱先搞錯，以為係無人駕駛巴士嘅。咁啊睇個樣就應該唔係啦，因為如果係嘅話咧，上邊係會有好多嗰啲感應器啊。咁啊嗱，呢個就係一個巴士啦，睇下可以去得到邊。原來係咁嘅，終於搞清楚啦。坐呢個巴士啊，其中係呢個巴士啊，呢個其中一個巴士，只需要10分鐘就可以去到慶盛地鐵站。咁咧喺啱先慶盛地鐵站嗰度一路坐，你就可以翻到去客運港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咧？咁然之後呢度咧入去就係其中一個門口啦，啱先嗰個正門。咁啊，全部入去嘅車咧都係要經過登記嘅。咁啊喺學校門口咧係有好多巴士嘅，前邊仲有幾款啊，啱啱又有一部經過啦，好方便喎原來。好，咁啊搞清楚啦，接落嚟就進入我哋最後一個環節，就去東涌水鄉嗰度睇睇嘅。嗱，經過咗10分鐘都唔夠嘅車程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叫東涌水鄉風情街啦。究竟係咩假科咧？嗱，之前咧咪同個老婆嚟過東涌嘅，咁當時係趁墟嘅。我就知道咧，仲有個大韻村。咁啊嗱，呢度咧係咪你睇下？上邊咧就係香港科技大學啦，呢度咧就東涌水鄉風情街，再上啲嘅吉祥圍之前即係趁墟嗰度咧。咁啊，我哋既然都嚟到啦，又入去睇下係點樣樣啦嚇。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啱先揸個車入去啦，即係唔係我想象嗰樣咯，嗬。不過話唔定裏邊好刺激咧，去到再講啦。啱先我揸個車入過去裏邊，咁啊打算停車嘅，揾極都揾唔到停車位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駛翻出去外邊嘅車嗰度啊。我啱先我揸車經過嘅時候咧，見到裏邊有幾條嗰啲叫做疍家船啊，又唔叫疍家船嘅遊船喺度咯。前邊有條橋啊，嗱就係正前方啊，我見到有條石橋，石橋再過去咧就見到有條船嘅。咁啊，至於涌嘅旁邊咧就係呢啲咁嘅居民屋啊，村屋嚟嘅。咪一直沿住呢度往前行，咁就到得到噶咯喎。不過到現時為止咧，一啲啲咁多遊客嘅感覺都冇。如果嚟到呢度嘅話咧，我寧願去東涌市場或者叫東涌墟嗰邊，我諗會更過癮咯。不過或者前面好刺激咧，去到再講啦。
嗱，終於嚟到呢度咧，我見到有幾個好似遊客咁嘅樣㗎啦。究竟會唔會係前邊又有嘢玩，又有嘢食，又有艇蛙咧？過去咪知啦，上條橋睇下啦。哦，嗱，原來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咁啊，確實咧，前邊係有幾條艇嘅。咁啊，我睇下沿住左邊呢度過去，前邊呢個位置咧，好似有啲遊客嘅。咁至於右邊呢度過去咧，我係肯定啊，因為啱先咧，我就將架車駛咗入嚟呢度，駛極都駛唔翻出嚟嗰種啊，真係攞命啊！哦，嗱，我估到啦，因為咧今日唔係節假日，所以咧呢啲船係冇開嘅，呢啲係觀光船嚟嘅。你買咗門飛，買咗船飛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坐住呢條船啊，一路沿住呢個涌一路玩，原來係咁嘅。嗱，嚟到石橋呢邊啊，又幾過癮喎！你撐住隻艇，唔係你撐啊！嗱，嚟到呢度咧，又發現幾過癮喎，嗬！咁啊，前邊咧幾位應該係遊客嚟嘅，沿住呢度一路坐遊觀光船，咁啊遊東涌呢邊咧又有好多石橋啦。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南沙客運港附近就玩咗一日。咁啊，最初我有部分景點咧都係靠社交媒體得知嘅啫。咁啊，有啲我係去過嘅，有啲人未去過嘅。喺呢度俾啲建議大家。咁如果大家喺香港坐船翻到嚟南沙客運港嘅話咧，你好似啱先我哋咁樣book 好嗰個酒店，然之後咧你可以 call 車叫佢去接你嘅。8點鐘船，佢嗰個酒店咧係接駁車咧9點半就開始㗎啦。咁你可以翻去酒店擺低啲嘢先，然之後咧就過去天后宮玩。我覺得天后宮係值得去嘅。咁喺酒店嗰度過去咧，你坐巴士又得，再唔係你叫工作人員幫你 call 車。因為如果係我哋係廣州人咧，你係可以喺手提電話度 call 車。咁但係如果你係香港人，可能唔係好識喎，咁你可以要求工作人員協助㗎嘛。又或者當你去行完天后宮之後，咁咧第二朝瞓醒覺啦，喺個酒店住完，食個靚早餐，咁啊再出嚟東涌呢邊行下。我知道呢一度咧，如果去到節假咧係好熱鬧嘅，又或者你就得啱時間過去隔離吉祥圍，好近嘅啫。我同我老婆去過嗰度，趁去過幾次㗎啦，非常非常刺激。甚至乎咁巧，你係有親戚朋友啊，又或者同學啊，喺先頭我哋經過嗰個香港科大嘅話，仲好添。你可以坐地鐵去興盛站，興盛站再轉巴士過去，大概用時係40分鐘左右咧，就會到得到㗎啦。咁如果揸車嚟到呢一度嘅話咧，喺香港科技大學揸車嚟嗰度咧，大概係15分鐘之內就到得到㗎啦，慢慢揸嗰種喎。咁啊，甚又或者你打車過嚟都得嘅。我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冇人係好正常，因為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。如果你話我想工作日嚟，我唔想咁多人喎，好似啱先我咁嘅路線，喺南沙先玩一玩先，玩夠啦，嗱玩咗一日啦，睇咗天后宮啦，然之後咧再坐地鐵翻去市區，去龍津路啊，去天河啊，去北京路啊，各種都得嘅。咁啊，好啦，今日呢集影片咧，亦都到呢度為止啦。咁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